李 Sir 早晨，有突發事件要跟進。你睇佢 heading，如果冇問題，一陣我 CC 中英文稿到你 account。Article 8B 唔得 ，Cold War 未完，我唔想對外公佈緊急狀態。我唔係好明，我已經講得好清楚，係咪要我由頭講多次？因為正話你叫我過濾新聞，李 Sir 呢個好似從來都唔係 CP 嘅權力。錯，警例我比你熟，我絕對有咁嘅權力。我任內 serve 過兩位一哥，佢哋從來都冇對我哋個部門有個好似你而家咁嘅要求。係因為佢哋唔識運用。我而家直接同你落 order，Article 8 to 10，未經我同意唔可以對外公佈 ，understand？行動未結束，我同意配合你，但係緊急狀態令我唔會幫你保密嘅，因為每個香港市民都有權知道佢所居住嘅地方嘅安全係數。你唔似乎頭先要求，我唔會走嘅。而家究竟係市民嘅知情權重要啊，定係伙計嘅安全重要？新聞歸新聞，安全歸安全。你要我唔依既定程序，淨係聽你嘅 order， 咁係人治，唔係法治啊 ，Sir。Phoenix，你係咪喺度暗示緊我公器私用？我唔係咁嘅意思。你知唔知我有權力即刻解除你職務？我知 CP 同 DCP 都有咁嘅權力。你幾號上嚟做咩？我有嘢想同你商量。同我叫大房膊頭2粒以上嘅 CID 全部上嚟，大息係全部。商量咩？李 Sir，我覺得你今次過咗火，所以帶埋啲軍裝上嚟幫我出貨。我唔係咁嘅意思。我唔係咁嘅意思。你兩個都幾有默契喎。聽講你兩個以前拍過拖，但係估唔到連口頭禪都一樣啊。李 Sir，架 EU 喺新界南出咗事，你已經係新界南嘅頭去 take in charge。呢度係總部。你同我嘅分工回歸到而家都唔會係 ACP 甚至係 DCP 直接參與行動。咁即係話你都認為我公器私用咯？我明白你嘅心情。如果擔心你嘅情緒影響，我問你係定唔係？李 Sir，事件係好嚴重，但客觀嚟講，你嘅應變亦都過分咗。劉傑輝，你都應該知道，我唔需要任何理由，而家就可以解除你職務。我知，不過呢個權利，你同我都有。就憑你呢一句説話，加埋呢幾個軍裝，就已經構成侮辱上司嘅罪。Albert，條樓上來。Albert，帶上佢哋來。冇做啊！開埋支槍，企後邊。回歸以嚟都未見過呢咁嘅場面。呢件事若然發生喺外國，就係一次政變。外交 Acting CP 0906，劉傑輝，我正式解除你嘅職務。警隊規矩，自己有親屬涉案都要利益申報，避嫌缺席。唔係因為我既然今次你冇咁做，咁已經證明咗你喺韓戰行動嘅判斷出咗問題。我係質疑你嘅能力。客觀覺得你應該交出你嘅總指揮權力。呢班匪係針對我哋嘅通訊行動，選擇係一次如果你恐怖襲擊。唔好意思，你咪乜副處長。唔好同我喺度分黨我要分派。尊重你一級唔好以為保安組冇理我做經理。保持，你係咪想奪權？你夠票咩 Sir，乜撚嘢事？ CP Online， 佢要揾韓戰行動嘅總指揮。正常嘅意思。通常。Lau, Cold War，而家係咪你 in charge？係。 MB 喺咪附近？佢喺我對面。呢個就係 Vincent，同埋 Albert。 Okay, I'm gonna take the first flight back. Lau, MB,
Don't let the situation get any worse. Phoenix. Keep in touch. Yes, sir. Thank you, sir.